咁啊，仲有一個帥哥，冇明，30歲先至真正知道咩叫戀愛，之前嗰啲都唔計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係我譚輝智啦，今日嚟拍廣告啦。雖然就睇我啊，今日仲有一個帥哥。好，喂，我叫做 Douglas， 我今年10歲。咁啊，拍咩廣告呢？等陣話俾大家聽。我砌。我多麼青春，能無費劍這風乾。耶！知唔知快26個英文字母，當 E 同埋 T 走咗之後，剩翻幾個英文字母？26減2咪24咩 ？ET 係即係 UFO 啊嘛？21咯。錯，18。ET 要帶埋 DHA 俾家人。即係狼同埋隻羊喺一個地鐵車卡入邊嗰度，點解隻狼又冇食到隻羊？地鐵唔可以食嘢。哦，外國得㗎，有啲國家。一隻雞同埋一隻鵝，佢哋放咗入雪櫃嗰度，點解淨係得隻雞凍死咗嘅？企鵝。我冇明。因為企鵝係唔怕凍㗎嘛。哦。紅豆同埋綠豆打仗，咁紅豆嘅軍隊叫乜嘢呢？紅豆兵。紅豆將軍佢係8號司令喎，咁啊叫紅豆兵佢去進攻，又會講啲咩呢？高高高啊，梗係紅豆糕咯。通常咧又會點樣去稱呼呢一位將軍？高高雪糕紅豆冰，雪糕。食咁多雪糕對身體唔好喎，食雪咩對身體好啊？雪肌蘭咯。對聯咁樣去教我哋點樣去揀魚油啊？高純度先叫做到。全部雜質為之高。唔易養發身體好。雪肌蘭佢先做到。果然有食。好力喎！唉，介紹樣新嘢你食啊！天然魚之鈣啊，知有咩用啊？俾你講啦。我就會快啲長大，就會快啲贏你啦。咁我覺得佢今日嘅表現係非常之好。佢尋日驚啊嘛，咁但係表現出嚟係完全好似係有經驗咁，好有傳承嘅感覺啦。好玩。好玩。如果有第2集，會唔會再拍咧？會。俾幾多分佢啊？200分啊！你覺得你俾幾多分我？認真。150啊。150都要少佢50分啦。又話有份禮物嘅。我食你一啖啊，定係俾個 DHA 你咧 ？DHA。即係唔要我一啖啦。係啊。你都答得幾爽啊！咁但係要咗就冇我嘅吻噶咯。OK。會唔會有少少失望咧？會啊。咁啊，導演，我收工啦。咁你啊，慢慢繼續剪片啦。我都要送個 DHA 俾你嘅，食咗佢之後咧，剪就剪得好啲嘅，剪得快啲。咁啊，剪我靚仔啲喎，記住啊。好啦，拜拜。我砌。有冇女同學中意你？佢阿媽望住你，因為老實講嗰啲幾多個？我以前就3、4個，你嗰個歲數冇拍完呢個廣告就有噶啦。舅父都係30歲先拍嘅，30歲先至真正知道咩叫戀愛，之前嗰啲都唔計嘅。